哇！呢一個係喜馬拉雅嘅白水晶，我而家咧就係咁樣，哇好閃啊！佢係你睇嗰啲稜角位咧，哇好殘眼啊！人工拋光打磨修改過㗎。好啦，你點樣睇到一個喜馬拉雅嘅水晶嘅質素呢？就係首先而家咁樣呢個角度呢，左右搖擺，你透過呢個反光面一橫條紋嘅密集呢，就係呢啲天然嘅電路板嘅紋路嚟㗎，好完美啦，好靚仔啦。你摸落去咧係非常之有呢個質感嘅。你再翻呢一面睇嘅時候咧，你會留意到呢一陣摸落去咧係好似啲天然嘅冰一樣啦，係好有冰涼感啦。呢一個